本届U冠耀，接下来，大会有请超人邱光耀博士上台致辞，有请。Salam sejahtera dan salam kerajaan Madani. Saya ucapkan kepada saudara-saudari yang saya hormati sekalian. 2 hari nanti, 48 jam nanti, kita akan bersama untuk menciptakan satu rekod sejarah. Bolehkah ARU menang di Manting? Boleh? Bolehkah? Bukan sahaja boleh, kita mesti, pasti mau dia menang. Kerana 23 kerusi termasuk di Manting. Jika ARU kalah, you kasih undi kepada MCA, mampuskah? Jika ARU sini pun boleh kalah, Anthony Gok pun kalah, semua kalah. You mau itu resiko kah? You mau itu keputusan kah? Jika tak mau, ingat 1 hari bulan Ogos, bangun pagi, gosok gigi, minum kopi, makan roti, pakai IC, keluar undi, boleh? Bukan saja you undi, you punya anak, cucu cicit, sekiranya 18 tahun atas, harus balik undi kepada ARU Kuma. Gunakan tepukan untuk memberi dorongan kepada dia. Lalu kerana kebanyakan anak Malaysia yang terdiri daripada kaum Tionghoa malam ini, maka izinkan saya gunakan bahasa Mandarin ataupun Cantonese untuk menyampaikan ucapan saya. Boleh? 各位，你们这边要听华语还是要听广东话？我们做个民意调查啊，要听华语的请拍手，要听广东话的请拍手。客家话很飘啊！要听18gang掺华语跟广东话的拍手。哎，这个也很多人笑啊。不过既然有的選擇就有自由，我就要尊重你們的自由。我先講廣東話，好嗎？各位，我哋已經係少數民族，紅色嘅支持者，尤其是我哋華人社會，我哋嘅人口已經係22%，加埋印度同胞7到8%。我哋呢度講民主，什麼是民主？民主就是一人一票。大家如果有 My Card 就可以去投票，一人一票。時代進步咗啊！以前嗰啲孟加拉啊，咩嘢都可以投票㗎，係嘛？又熄燈啊，又唔三唔四㗎。經過我哋上街冇得射，食水炮車，食嗰啲催淚彈，國家有進步啊！進步咗咩啊？唔使登記做選民，18歲自然係選民，係咪啊？證明我哋鬥爭國家有進步啊！再嚟投票嘅時候要浸一浸個手指，唔可以再鬥第二次，係咪啊？呢啲都係進步噶。你正話睇呢級面講咩啊？歷史不走回頭路，改革不走回頭路，我們大家要向前走。所以佢叫我哋咩啊？ Politik progresif, maju ke depan, kekal harapan. Kenapa kita nak maju ke depan? Kerana zaman sudah berubah. 以前嘅屋企係倒屎嘅，嗰學校就踎廁嘅，而家沖水嘅，李克明做嘅廁所更加乾淨嘅，係咪叫進步啊？係啊，以前嘅要叫佢仔翻嚟投票啊，你要打長途電話去新加坡啊，幾錢啊？你都捨得俾。而家你打俾佢仔翻嚟投票係咪俾錢啊？你用 WhatsApp call 係咪俾錢啊？即係話一個 Auntie 同我影相，即刻就 send 俾仔，朱雲喺度點講啊？睇到冇？時代進步，不過嗰班有食古唔化嘅退步。我哋依家着西裝嘅，我哋講招商引資嘅，我哋嘅 Menteri Besar 喺度做好多生意嘅，招商引資很重要。但是
招商引資過後沒有貪污更重要，因為沒有貪污就有餘錢，剩下的錢就可以來派福利給每個公公婆婆、年輕人讀書、結婚，全部都有錢。感謝Tokmin，感謝我們的Menteri Besar，因為他辦事可以又廉潔。所以有一句華語，我今天教你啊，我們Pakatan Harapan代表的不只是廉潔，有個新詞，政治學有的，我今晚同大家講，廉能，廉潔加能力 ，clean and efficiency， 只有廉沒有能，你即係揀一個普通人，擔屎唔使偷食，你揾個和尚、牧師、師姑做Menteri Besar都好啊，佢哋係絕對唔會貪污噶嘛。不過有冇能力咧？你揀一個好有能力嘅，周圍去賺錢翻嚟嘅，周圍招商引資嘅，不過好似拿接咁樣嘅，自己食晒嘅，都冇用啊。所以政治人物我們要求什麼？要求是廉能廉能，呢個詞好重要啊！今日教俾大家啊，我每一場政治教育都有新嘢講啊。廉能。第二個，我哋嘅政治係現代化政治 ，modernization politics。現代化政治咩現代化？現代化就向前看，我哋要搞 AI 大數據，知唔知咩叫 AI 啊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能。而家你睇到邱光耀演講啊，可能分分鐘另外一個嗰度見到邱光耀同蔡司機去酒店假嘅，啊咪嗰啲人工智能做嘅，係嘛？而家好多啦，鋪天蓋地啦。所以人工智能就是科技現代化。安華的名字也叫什麼啊 ？AI， 安華 Ibrahim 係咪啊？佢個名都好過人咯，佢個名代表係現代化政治。識講英文，見到習近平，見到俄羅斯普丁，見到美國總統特朗普，佢都游刃有餘。你叫下啲阿汪連滾帶爬，啱唔啱啊？去到聯合國，你揾嗰班印尼仔去演講，媽講啲英文真係仲差到啊！真係你阿媽都唔認得，唔知咩國家非洲嚟㗎，可能非洲都仲好過佢啊！所以國家有現代化，就要揀Pakatan Harapan，廉能招商引資，國際社會食得開，大家都提朋友，佢哋唔會講菲律賓講，菲律賓係反中親美，我哋兩邊都有朋友。俄羅斯都係朋友，烏克蘭都冇得罪，我哋做生意食四方飯嘅嘛。啱啲明白一個廣東話嘛？食四方飯嘅，你就唔可以眼一得罪人。所以如果俾回教黨嗰種咧，佢就係得我先丫啫，同埋咩啊？嗰啲極端分子、恐怖分子啫。所以我話好簡單，嗰哋係現代化政治，佢哋係食古不化政治，所以佢哋講嘢咧係冇咩理性㗎。Do you believe politics is rational? Adakah politics kita matang? Masuk akal? Nah, 我做一個sejarawan，I'm a historian，I tell you， 冇噶，政治啊遇到嗰班友嘅時候係冇理性噶。什麼是理性的政治？理性的反義詞叫什麼？邊個識？我請你飲茶一陣。邊個識理性的反義詞叫什麼？感性啊，猜思力啊。sentimental， 嗰啲 no。 What is the meaning of rational? What's the opposite meaning of rational? Not sentimental. It's irrational， 非理性。你相唔相人類係一個理性動物？我唔信㗎，人係有情緒㗎，七情六欲。如果人係理性啊，蔡司機唔會同一間房間次次都開嗰間。佢應該8123、8321啊，1283咯。佢唔係㗎，佢特別鍾情嗰間房㗎。你諗唔通啊，係嘛？嗱，有啲人點解揸車嗰句綁安全帶咯？佢綁咗個飄飄。你明知食一飄飄唔可以揸車㗎，人會死㗎，係咪啊？點解咧？你明知去做嗰啲 KK 員，唔係 KK 乜啊？去緬甸 KK 員嗰啲詐騙集團啊！係一去就俾人割腰子噶，係啊靠詐騙你親朋戚友錢噶，係唔理性嘅犯罪噶。點解咁多人要去？你咪真係俾人呃噶？好多自己明知嗰度係呃嘅騙局都要去。
有啲明星點解要打針食平頭丸飄飄？記者捉到問佢：哎，做乜你要吸毒啊？哦，壓力很大，我壓力很大，一定要吸毒啊！咁林吉祥咪打嗎啡針咯？林吉祥壓力唔大啊？安華壓力唔大啊？我邱光耀壓力唔大啊？我仲要打個月台添啊！壓力唔大啊？咁即係我食平頭丸咯，咁啊，傻㗎！啊，所以我話人類咧係冇理性嘅，選舉咧對家明知選舉唔可以買票噶嘛，係咪啊？嗰班友買票仲叫候選人上台影相放埋 Facebook， 你話有冇理性㗎？即係猜司機同我間房一樣，佢都唔會自己自拍㗎嘛，係嘛？嗱，唔係理性㗎。你睇下啲阿灣講嗰啲笨打燈，理性嘅咩？唔理性嘅，嗰班友都黐線嘅。然後佢講 Anthony 谷做 Menteri Besar，理性咩？冇理性嘅，啱唔啱啊？佢講 Anthony 谷係做第四個酋長，有理性嘅咩？冇理性嘅。所以我話政治咧，佢哋嗰班友叫 fanatic irrational politics， 係冇理性嘅，係瘋狂嘅，係黐線嘅。不過黐線就會贏啦。嗰啲係好理性嘅。你聽我邱光耀院講一句粗口都冇啊！如果今日我講一句粗口，我就捐100蚊俾阿魯姑媽做競選基金。你睇我可以理性到啊，完全可以咁理性嘅人啊！所以我今晚同大家講，我哋愛理性咧，就係一定要出去投票。點解？為什麼我說理性就是要去投票？因為改變不靠機關槍，改變只靠投票箱，啱唔啱啊？你睇美國個民主啊，佢哋唔中意特朗普都可以攞槍打佢喎，啱唔啱啊？2次咗喎，啱唔啱啊？有一個特朗普嘅年輕人嘅支持者喺大學裏邊演講都俾人謀殺啦，係咪啊？我 Superman 咁出名，以為我頂子彈，一樣死嘅啫。不過我對馬來西亞係比較放心。阿山雞有幾個兄弟着黑衫嘅，佢哋其實係我個保鏢嘅，我係佢哋嘅司機，佢係我保鏢，佢都驚出邊有人埋伏我啊！不過我講唔使驚啊，馬來西亞係冇 violence politics，no irrational politics。不過啲政治人物選舉咧，他們就有很多非理性嘅行為啦，比如買票啊，比如恐嚇你啦，叫你笨蛋當啊，說 Anthony 谷講佢成個 Menteri Besar 啊，有好多，仲有一個。馬華友俾人捉到，佢講咩啊？我們華人要學美國猶太人，哇！而家俾人放到馬人啊，真係興到壓雞啊！佢哋馬華原來係咁樣啊，同佢哋揞到一齊，其實啱咪係將作佢哋嘅錢啊！佢仲講錢，係咪啊？經濟，原來馬華係咁諗嘢嘅，佢要佢哋唐人做猶太人，你真係害死我哋啊！佢哋唐人其實好簡單嘅，佢哋愛乜咩啊？我今晚同你講，晏啲你同意嘅拍手。我哋唐人喺馬來西亞愛嘅就好似 TVB 講嘅 ，TVB 有冇睇啊？香港無線翡翠台 TVB 講咩啊？你一定聽過嘅。我哋要嘅係一家人齊整，有份餐安樂茶飯，係咪啊？我哋投阿魯姑媽要唔要阿魯姑媽做 Menteri Besar？ 有冇啊？Adakah kaum India you undi kepada Alukuma karena you hoping him to become the next Menteri Besar? Tidak. Orang Cina undi Pakatan Harapan, dia pun tidak harap Anthony Gok jadi Menteri Besar. Ini semua apa? Ini semua bohong. Ini semua tomahan, dusta, fitnah. Jika saya gunakan istilah Islam itu munafik. 如果我用回教黨嘅字眼咬嗰班友就 munafik。就係兩頭蛇，華人社會講一套，馬來社會講另一套。呢、個就係威姐想配合佢哋兩頭蛇政治。佢哋仲喺馬來社會講咩啊？你大家有冇睇過視頻叫 Sepupu？Adakah kamu tengok itu video clip yang bergerak sepupu dari seorang YB PAS perempuan? Apa dia cakap? Dia cakap Lim Kit Siang dan Lee Kuan Yew sepupu. Lim Kit Siang, Chin Peng sepupu. Itu咩叫 sepupu 啊？親戚啊。DAP
dan komunis sepupu. Nah.唔好意思啊，講到吉牙。多謝大家包涵啊，唔好意思啊。我啲冇牙㗎，唔會咬人㗎。回教當啲蛇布布毒蛇㗎，係咪啊？有冇搞錯啊？佢講林吉祥同李光耀係親戚喎，佢講林吉祥同陳平又係親戚喎，佢講我哋火箭黨同馬共係親戚喎。而家啲雜急李冠耀但曉冠耀sepupu，可能呃到人啦，大家光耀啊嘛。李光耀跟邱光耀sepupu，tak masuk akal pun. Tengok stupidnya orang jadi YB。PhD juga，博士啊，同我一樣博士，唔知邊度買翻嚟㗎，係嘛？所以 this is irrational politics。選舉買票、放毒、周圍車大炮、恐嚇、笨達單，講我哋 India ada India、China ada China， 啊佢自己有等等唔係用，呢啲唔係hasutan啊，呢啲bukan hasutan啊，jika ini yang saya cakap。Boris malam di Sulakap, betul? 佢係晒導師嘛，佢係yang amat berhormat menteri besar嘛，睇到冇 ？Sekarang kesempatan sudah sampai. You ada satu peluang untuk serap mereka, tapi bukan gunakan keganasan. You are not going to use violence to serap them. Use what? Use ballot. I always emphasize, in Malaysia we are peaceful people. We use ballot instead of bullet to teach them a lesson. 我經常講嘅改革不靠機關槍，改革靠投票箱。投票箱啊，要來到一個問題啦，人少 orang India 8%, orang Cina 22%, Gabung cuma 30. This is what we call democracy. One man, one vote. So we are not enough to vote for a government that are clean and efficiency and multiracial. But if PAS and UMNO mereka bersubahat. Dulu kedua-dua parti itu biru lawan dengan hijau. Jadi kita merah masih ada chance karena ada 3 warna. Sekarang sudah 60 tahun mereka lawan. Sekarang kali ini mereka kawan. Biru kawan dengan hijau, merah mampu. Because we are minority. 所以以前佢哋搞彎嘅時候，我哋仲有氣選嘅。佢哋搞彎嘅時候咧，我哋人票數就唔夠多。Why Antino the China is very dangerous? Because our supporter is not the majority. When kawan between PAS and UMNO, then they will sweep with a 打爆 Antony 個。所以 Antony 係好減四嘅。呢個做大哥啊，係咪啊？如果做大哥講，揾個僆仔去進下劈友啊，我翻嚟萬丁選啦，係嘛？咁呢啲大哥佢跟唔過噶。你以前睇香港古惑仔啲黑社會啊，兄弟跟我上，同兄弟你上，我去桑拿。你古惑仔跟邊個大哥啊？啱唔啱啊 ？Antony 係一個龍頭老大，大家唔該俾 Antony 呢種魄力、膽識一個鼓勵嘅掌聲，大聲啲！所以佢哋要贏嘅話咧，要只能用投票箱要贏嘅話，人口又少。我第二個今晚要同大家分享嘅，成功不靠比比出生率，成功要靠衝高投票率。記得啊，你生仔你唔夠人生啊！邊個有2個老婆嘅舉手？3個老婆，4個老婆，或者猜司機1個老婆1個情人嘅舉手。硬叫你作死啊！舉手咁咪俾人啲打死嘅啫係嘛？我哋一夫一妻，
不過其他民族同胞佢哋得到神嘅祝福，佢哋可以一夫四妻，你羨唔羨慕佢啊？大家宗教信仰唔同，大家互相包容。不過我哋唔得，一夫一妻，既敢一夫兩妻，晏啲先打死你，啱唔啱啊？所以晏啲同你愛情即係正片，記得個啊？屋企有一個仔嘅拍手，兩個仔嘅拍手，啊有啊，生3個仔嘅拍手，啊生4個仔嘅拍手，生5個仔嘅拍手，仲有啊，生6個再送1個嘅，以前帶翻嚟嘅，你冇拍手？啊冇噶，佢唔敢拍手噶，油餅仔佢邊敢拍手啫係嘛？你點樣生都唔夠人比㗎，因為佢哋少數民族。今日我同大家講一個好悲慘嘅故事。你今天喺這邊看到邱光耀，在這邊用華語或廣東話演講。如果把這個台不在曼丁，我們搬去加拿大，你認為印尼的一個華人能夠像邱光耀講這樣流利的 TVB 廣東話嗎？一個印尼華人在加拿大開，知道嗎？有機會講這樣流利的華語嗎？我喺香港讀書嘅時候，我好中意睇 TVB 㗎。以前我媽從細睇嗰啲親情啊、網中人啊、千王之王啊、上海灘啊，情場中幾多個護手係咪有聽過啊？我哋時代嘅四哥過四海，最近謝賢阿爸啊，唔係阿謝霆鋒阿爸死 Q 咗係嘛？印尼嘅都有睇，都係有睇上海灘嘅，係嗰條歌唱廣府話啫，一做戲嘅時候冚唪唥印尼話。菲律賓都係，大哥都如，泰國都係。我喺泰國打拳啊，我1年去1次㗎。我睇過《天龍八部》講泰文㗎，急急急急急急，御鬼神掌，急急急急急急。馬來西亞你仲可以睇 TVB 原汁原味嘅廣東話，仲可以睇鳳凰衛視睇中國嘅短劇講普通話。點解？感謝行動黨60年啦，頂住巫統班撲街啊！如果唔係馬來西亞早就變咗同化其他東南亞國家嘅華人咁啊！所以你睇唔單止行動黨啊，仲有董驍總啊、林言玉啊、沈慕瑜啊、林煌生啊，喺獨中嗰啲華僑都市啊！如果唔係，你有星洲日報睇，你有中國報睇，你睇印尼有冇星洲日報？斬晒你啊！你有神廟冇晒啊！而家馬來西亞嘅自由咧〜越嚟越縮細㗎，佢都未贏啊！佢而家 campaign 緊啊，選舉緊啊，佢都叫佢笨蛋蛋，佢贏咗過後，啱唔啱啊？佢未贏都叫佢笨蛋蛋咁囂張，大家記得啊！改變不靠比比出身率，改變要靠衝高投票率。所以今晚我仲係曼丁着咩場？聽日我唔講啊！聽日講嚟唔切㗎，佢翻嚟嚟唔切咗啊！今日仲可以啊！你聽晒我講嘅嘢，記得啊！今晚你聽晒我講嘅嘢，呢度講出邊散，你千祈唔好呢度講呢度散，呢度講1000人，呢度講呢度散，做鬼都唔靈啊！呢度講出邊散，山雞舉手，去幫我而家直播。2000幾人睇㗎，一日個聽日朝早起身就20萬啦，所以就呢度講出邊散，今晚就最後日子啦。你要打電話俾個仔，要 WhatsApp call 唔使錢啊，科技進步啊，你冇慳啊，你冇係彈片啊，彈片嘅死硬㗎，佢哋依家唔夠票啊，呢一席一定要贏㗎，阿魯姑媽唔輸得㗎，因為23席入邊計埋嘅一席。應該要贏啊！如果呢一直撲街啊，冚旗啊！你知咩叫冚旗嘛？收檔啊！唔知咩名話收檔啊？撲街啊！仲唔知咩撲街？又要我講粗口啊？冇啊！我唔會咁蠢嘅，我最多吉牙啫，唔會講粗口。你有看過那個骨牌理論嘛？麻雀牌啊！你有冇睇過 Facebook 啊？得，係嘛？有啲牌好長啊，得，嗰條沙巴突、佐科突、
Negeri Sembilan要撐住，你就俾Negeri Sembilan突，咪壓㗎突，安媽都係突嘅冚旗嘅死硬硬硬收檔啊！Kegaukan Arukuma， Kegaukan翻譯中文叫咩啊？廣府話叫咩啊？撐住，撐住啊！堅持好文藝啊！撐住，好啦，班呢個突嚟到呢度，阿魯古瑪撐住，咁阿哥撐住，安話仲有1年時間可以改變。如果阿魯古瑪冚旗，你冚旗，突動撐，去出殯啊！民主出殯啊！我講到背都陀，牙都甩，如果你仲唔明白嘅，我都冇計啦。各位朋友，改革不靠機關槍，改革只靠投票箱。成功不靠 BB 出生率，成功要靠衝高投票率。明白？唔該拍手。除此之外，我哋除咗衝高投票率，仲有一個前提條件，就係不能讓開明的買人倒下。Mak Sabu、安華、Menteri Besar Tok Min， 呢啲就係開明嘅買人。Hadi Awang， 嗰班有呃貓，知唔知邊啲呃貓啊？中文部叫翻阿克瑪，知唔知邊個阿克瑪？錯㗎，中文部嘅翻譯阿克瑪係錯㗎。我用 DVB 嘅翻譯，呃貓沙嘅阿茂，阿茂整餅冇嗰樣整嗰樣嘅啫。阿茂呢啲馬人呢，就係保守馬人、極端馬人、貪污嘅馬人，然後呢班友贏咗。即係Mak Sabu冚旗、Tok Min冚旗、安華冚旗，啲一張凳最穩係4隻腳。我而家同呢個凳嚟比喻啊，東馬一隻，一隻腳；我哋馬解班豆3隻腳，藍色、青色、紅色。今日東馬冇選舉，我就唔講東馬嗰隻腳。如果隻凳剩翻3隻腳，仲可唔可以錯啊？可以，仲係穩嘅，因為藍色、青色、紅色啊嘛。如果嗰條紅色隻腳斷咗，啲你生痔瘡醫好咗都錯唔到啊！成夢啊，追拳啊，係嘛？好似我咁樣休降完1個小時，我日日練功啊，得啊？啲記得冇？2隻腳。係冇辦法錯嘅，你講算啦，佢哋認命啦，因為咩啊？因為佢哋馬來西亞人口唔夠人多嘛，咁佢哋咪2隻腳執政咯，2隻腳執政，即係佢哋紅色冚旗。你以為2隻腳執政過後，佢哋就會咩啊？和平共處啊！回教黨同巫統和平共處啊！你慢慢等眼啲，佢哋2極藍色。青色而家懟冧咗紅色，佢哋2個就會爭邊個係 Big Boss， 明唔明啊？你睇 DVB 最後一集先至 Big Boss 出嚟㗎，係咪啊？佢哋就爭邊個做老大，我才是老大，你不是。佢兩邊人打親死，係巫統同巴士打嘅時候咧，佢就需要靠馬雞票嚟衝高佢哋嘅支持者。佢使乜睇佢紅色啊？紅色都冚旗咯。咁佢哋兩邊競選就講咩啊？一個講更加種族，一個講更加宗教。我哋夾喺中間嘅唐人、印度人，就變咗俾人糟質嘅磨心。佢哋兩個唔會藍色同青色，唔會互相競爭，邊個開明啲啊？邊個自由啲啊？邊個中庸啲啊？邊個多元啲啊？唔會㗎，唔好信嗰班友講。嗰班友宣佈咩啊？邊個極端，邊個強硬。
你唔可以着短褲啊，我唔可以着底褲嘅，邊個勁啲係嘛？啱唔啱啊？你唔俾個演唱會啊，我唔俾嗰個潑水節，你搞潑水節啊，我就搞潑火節，咁啊潑火最猛拉啊係嘛？我哋撲街啊！我哋真係撲街啊！馬來西亞就會變成咩啊？單元國家，人口多嘅就決定咩啊？呢個國家任何聽佢嘅規矩，佢講得就得，佢講唔得就唔得，你反對都冇用。馬來西亞如果真係剩翻兩種顏色，我哋冚旗，安華可以退休收工，麥沙布冚旗，督面冚旗。咁你話公正黨阿晚拉個賓馬嘅人同胞，而家佢點諗咧？我哋開明嘅哋都唔投我。咁佢就搞政治咪搞極端咯，啱唔啱啊？安華講我坐監俾人屈啊，出到嚟聯科馬斯到而家做首相，一屆就冚旗，佢啲馬仔冚唪咪搞極端咯，因為開明冇市場啊嘛，你哋支持我哋又支持一般啊嘛，因為唔係我哋唔好，係你硬啊嘛，你唔可以翻嚟投票啊嘛，咪即係做鬼都唔贏咯。就好似印尼華僑、泰國華僑、菲律賓華僑，而家做鬼都唔贏咯。呢個咪東南亞唐人政治嘅悲哀。如果明白，拍手表示你明白。喺馬來西亞，我哋冇辦法用其他方法抗爭。我們唯一抗爭的方法就是那張選票。如果連選票你都不珍惜，也懶惰叫你孩子回去投票，我真的沒有辦法想到還有什麼辦法能夠保護我們的子孫後代。憲法係我哋從來都冇挑戰嘅，係我哋要保護鞏固憲法嘅。獨立到依家修改憲法最多嘅係馬哈爹時代。因為佢哋有2/3，佢哋依家如果俾青色夾埋藍色，下一屆佢哋分分鐘有2/3，我哋都冚旗嘅。佢哋有修改，聽日我做啲咩，我唔講得，我明白，我講親佢哋報警，我就我就中㗎。不過要醒目，你諗到下啲嘢話會做乜嘢，會諗到嗰班巫統極端分子會做乜嘢。你諗到惡貓會做乜嘢？就係你唔投票，你成就咗佢哋。打崩下之，拜神嘅錢都咁嘅。你嘅公積金咧？你公積金係多元種族嘅喎。如果佢哋班友想鉗水，你退休金係都要打你個斧頭喎。你驚唔驚啊？唔驚啊？你炒股票好嘢啊？你俾貼士我啊嘛？我哋保佑自己安身立命嘅退休金，都可能俾嗰班友嚼碎嘅。所以你一定要選過嚟，廉能、廉潔、有能力。你就好似屋企養咗隻狼狗，佢行動黨就係隻狼狗，幫你啲咩啊？幫佢掌住個門口。如果有賊佬偷竊，威隻醒就哈巴狗，遇到嗰班友偷食。你要揀威字阿醒，我哋揀陸兆福。佢用掌聲表示，你要揀威字阿醒嘅拍手。啊，你班友冇中降頭啊！你班友要揀陸兆福嘅，唔該拍手。睇到嘛？我哋馬來西亞其實仲有得救嘅，救你、救我、救篤面、救阿魯、救陸兆福、救新美蘭州、救馬來西亞。就靠嗰張票嘅啫，希望大家明白啊！今晚聽咗，千祈唔好瞓覺。瞓覺之前幫我 share， 如果唔係去山雞嘅 Facebook 山之慈衣，聽日幫我 share， 更加多年輕人知道，更加多外地朋友仲趕得切聽日翻嚟，好唔好啊？我哋要俾大家維持一個好嘅狀態，唔可以頭耷耷眼濕濕。
因為人哋欺負佢哋到埋到心口啊！佢哋唯一可以抗爭嘅方法就係投票嘅啫。晏啲明白嗎？明白㗎，唔該拍手。好㗎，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再唔講啦。我希望大家撐住下一班，撐住下一班，得唔得啊？我嗌3次啊！我嗌撐住，你講下一班啊！講完佢就俾阿魯古瑪啊！開始第一聲，撐住，撐住，撐住！下一班，撐住，下一班，得唔得？8、1、2、3得唔得？我講8、1，你講2、3好唔好啊？8、1、8、1、8、1，撐住，撐住，撐住！